就會寫就話係L1、L2、L3 upper terminal 嗰邊咧，upper joint terminal 咧 jam 通埋佢嘅，得唔得？係啦，呢度。咁跟住下一句子咧就會寫咧 lower terminal 呢度咧 L1、L2、L3咧 jam 通咗佢嘅。所以張 form 咧，第時 test form 咧係會幫你咧，即係睇下你嗰個 test 係做啲咩嘅，得唔得 ？OK。而係佢嗰張 form 咧就寫得出嚟啦，而佢個 VCB 咧係 open 嘅如果即係考試嘅話咧，有機會有一啲字眼咧會 missing 咗嘅咁自己要記得啦呢咁樣咁而家 test form 就會寫晒出嚟嘅所有嘢都得唔得 ？VCB open 嘅，記住上裝下裝上裝針通，下裝針通 earthing 得唔得？咁我而家測試啦。第一個嘅測試咧就係試嗰個嘅嗰個嘅揀一揀嘅，用過呢隻錶未啊？你哋？單位去到知嘅係啊，係啦，平時係啦細一個碼嘅，平時我哋咧就係用係500W或者1000W嘅啫，得唔得？我哋而家咧就係5000至10K 嘅，係啦。係啦，因為你始終都要高壓嘢啊嘛，高壓嘢 rated current rated voltage 11㗎嘛，得唔得？咁我哋起碼都少咗㗎啦，呢個10kV DC 去做㗎啦，得唔得？咁你呢度點樣睇咧？我教即係一陣間你哋再睇啦。你會見到咧有上下唔同顏色嘅，下邊咧就紅色，上邊就綠色嘅，得唔得？如果佢側邊咧有啲燈咧指示紅色嘅話咧，就睇紅色下邊嗰一欄。如果指示綠色嘅話咧，就睇綠色上面嗰一欄，得唔得？好清晰啦，要咁樣。但係佢原來文字咧，如果你教唔同檔次咧，都有唔同嗰啲顏色喎。如果教5000W嘅話咧，就黑色字嘅，係咪到呢度下邊？係啦。咁一陣間我再俾你哋睇啊。紅色字咧就係講緊10kV 嘅，得唔得？睇唔睇到呢度有紅色字啊？睇唔睇到有紅色字啊？呢度係咪啊？睇唔睇到紅色字啊？紅色字咧就係10kV 嘅，所以如果你教咗10kV個檔咧，係睇黑色字定紅色字啊？係啊，呢啲咁樣咯，紅色字啦，呢啲小學生都知啦，係啦，咁越嚟越揾得錢啊，係嗱紅色字嗱我唔係睇小你哋但係只不過強調你嘅記憶嘅啫紅色字嘅得唔得？逢親嘢都係紅色字，因為盞燈有陣時會轉紅色，有時轉綠色嘅，得唔得？總之你紅色咪睇紅色嗰一欄，綠色就睇綠色嗰一欄，但係睇字就要睇紅色咯，得唔得 ？OK， 有咁樣啦。首先用呢個嘅儀錶咧，就 self test 先呢個咁樣。咁佢有一個嘅即係正極嗰個嘅 live part 嘅，你哋唔會插錯㗎，因為有幾多個針啊？兩個針咧。你依啲部分咧，你好難插得到嘅，插唔到嘅。兩針就依度嘅，得唔得？但係提翻你哋咧，有啲同學咧就會咁樣插嘅，我誇張啲啦。佢話咁樣插咧就叫做得嘅咁樣，得唔得啊？如果係個 contact 位置都唔得啦，係咪？但係咧佢就唔係咁誇張嘅，佢係咁樣插。但係依度係咪仲有罅？咁其實個 contact 未到嘅，跟住就話成話係點插唔到，就話我哋啲儀器唔得，話我哋啲儀器唔得咧。係啦，我就會好嬲㗎啦，或者可 Sir 都有情緒㗎啦，楊哥更加會有情緒。OK 千祈唔好咁講話，我懷疑依度咧，唔知我係咪用錯咗？阿 Sir 可唔可以睇下？得唔得？係啦，咁原來係真係啦，係啦，用氹好啲係啦。咁我原來調轉咗同學，咁樣係咪冇啦？因為點解我要咁強調咁？因為好多同學咁樣錯啊，咁樣得唔得？線就向出，線向出就得㗎啦。OK，live part 一個 earthing 嘅冇問題，係咪？呢啲咁樣總之高壓嘅嘢咧，事前事後咧都要係用儀器就 self test 啦，用完注電嘅話就要放電，記住呢樣嘢嘅啫。而家咧就 self test， 即係自己對自己嘅啫。撳呢度我就係10K 嘅，咁我就撳呢度。咁而家係咩顏色燈啊？紅色嘅，睇咩顏色字啊？下邊紅色字，而家幾多ohms啊？如果近嗰啲同學讀出嚟啊，係啦，0啦 ，OK， 得唔得？咁樣去做嘅呢啲咁樣 ，OK， 咁即係意思個儀錶冇問題啦，你用低壓都會咁樣做一做啦，係咪 ？OK 啊，咁呢個咧
跟住點樣做咧？冇乜特別。我而家依家咧就試前嗰個 mega 嘅，試前嗰個嘅 mega，我會試某一個嘅程度去，要過咗個標準嘅。如果個標準係幾多啊？記唔記得？如果係低壓咧，就係、1個 mega ohm，高壓咧就係50 mega ohm，得唔得？係啦，即係你哋嗰啲碌屎都有寫㗎啦，呢咁樣。咁然之後咧係要點樣咧？正就呢一度嘅，負就呢一度啦，得唔得 ？OK， 但係攬通晒其實係即係你一個就得㗎啦，呢啲。得唔得？係啦，好啊！如果真係睇唔到咧，後邊就睇 mon 啦。唔該晒楊哥，係啊，呢啲咁樣，係啊。咁記住啦，嗰個嘅正極，如果呢度嘅話，正極同負極咧，即係盡量係即係分開去啦。所以我正呢邊，負呢邊啦，得唔得？咁而家我點做 testing 啦？嗱，咁就唔好掂呢度咯喎，離手咯，可能行開啲咯喎，呢啲。咁我就10K 嘅。而家咩顏色嘅燈啊？綠色。咁睇綠色字定紅色字啊？綠色上面。綠色嘅燈咧，睇咩顏色嘅字啊？佢都冇綠色嘅字，係得紅色嘅字嘅啫。所以睇紅色嘅字。而家紅色嘅字係幾多啊？10。多少少紅色嘅字，綠色嘅燈。400嘛，得唔得？但我當而家撳咗啦，佢整咗出嚟咧就係400嘅，得唔得？400呢個單位咧係 G ohm 嚟嘅，G 咧就係10嘅呢個激嚟啦咁樣啊，10嘅 power 幾多啊？9次嘅，得唔得？9次嘅呢個咁樣。咁所以嚟講咧都好大啊，大過50 m 嘅啦，得唔得？50 m 我冇啦，大好多噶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事前嗰個 mega 嚟嘅，得唔得？咁而家咧就唔好掂佢咯噃。咁因為咧你着咗電嘅話咧，始終都有殘餘嘅電荷喺度咧。你係點樣咧？放電。一陣間我會製造個 sparking， 唔係，我會製造啲測試係要咁樣，而家就唔好做 sparking， 得唔得？嗱，放電棒記住啦，雖然你戴個 PPE 嘅手套，你就唔好咁樣揸住嚟放電，咁都好唔正確啊，係咪？因為呢度咧會爬電嘅呢咁樣，我哋最安全嘅揸電嘅方法就係個膠嗰度，呢個度，係啦，有 insulation。最好嘅 insulation 係咩咧？4001有一條 MC 題目係咁講嘅，就係最係乜嘢咧？個電棒嘅包膠呢個地方，我戴埋絕緣手套，有2個嘅 insulation 係最好嘅，得唔得 ？OK， 好過即係踩嗰個嘅絕緣地隻嘅，得唔得？咁呢度啦，咁放電啦，好 L1、1、2、3，即係呢個冇規定嘅，但係你一段時間都要，得唔得 ？L2、1、2、3、L3、1、2、3，得唔得？呢個咁樣啊，呢啲。咁如果你話係pay safe 嘅，你咪再多呢度係咁樣放咯。但其實下邊唔使都得㗎啦，因為點解啊？呢度係落咗地㗎嘛，得唔得？但係上邊要咯，得唔得？你放完電啦，呢啲叫做放電，得唔得？呢個就唔係打落地咁樣咯，因為有啲同學就話放電同落地係又溝亂咗啊，呢個係放電嘅啫，得唔得？放咗啲層電荷，咁而家可以 OK 㗎啦，呢度。誒你係點樣咧？我想問嗰句 cat band 如果要做 internet 都要放電嘅話，係咪都係會？你睇下你用邊隻咯？如果我哋係跟一套呢個嘅翻嚟㗎，係有一啲係啦，始終你要做一個嘅放電嘅動作就會好啲啦。因為嗰嚿嘢儲咗電咧，尤其是啲電容啊，儲電儲得好多㗎嘛，你就要係一定要咁樣做嘅。完咗之後點樣咧？呢個做翻個 cell test。得唔得？嚟到按咧，紅色燈就睇下邊嘅，得唔得？始終都係睇紅色字明光，得唔得 ？OK， 咁就如果係啦，有好多宣傳啲嘢，係啦。咁完咗呢啲咧，都驚你哋咧，我哋呢個係手法嚟嘅啫，驚你哋唔得咧，起碼個紅色級嗰個咧掹走佢先，得唔得？驚唔知點解有人咧掹咗佢，即係開咗佢，唔知點解有人咧又唔夠住夾埋佢，又唔知點解有人咧。即係咁樣喺度揸住啦，因為即係咁聽話又揸住咗喎，咁所以嚟講咧，最好起碼掹咗個紅色頭去得唔得 ？OK，咁呢個去到
做完咧，你第一行嗰樣嘢嘅咯喎，係400 G 歐嘅嗰個，得唔得？呢度㗎啦，做完呢個㗎啦。而家咧就谷壓啦，谷壓咧就要用呢個啦。谷壓咧就係呢個嘅H3呢個嘅東西。你見到 cable 都咁有份量嘅，咁你哋就自己小心啲啦嚇。咁我同何 Sir 會離開㗎啦，呢啲咁樣嚇，係啦，危險啊，危險梗係離開㗎啦呢啲。咁嗱，呢度嚟講咧，咁就我用呢個先啦，唔該同學。呢個紅色頭嚟嘅，逢親係紅色頭，上面正嘅，得唔得？上面正嘅就好大力嘅呢個係，停住側邊呢個先啦。呢個就會注11 kV 落去㗎啦，呢咁樣。死人。係啦，呢個11 kV，你呢度寫嘅，呢個咁樣嘅，咁注翻嗰個嘅呢個10 kV 啦，即係我哋11 kV 落去呢一度谷落去嘅。我哋睇下嗰個漏電情況係點樣去處理啦，呢咁樣啊，呢咁樣。咁嗱，咁呢度係嗰個正極啦，得唔得？下邊咧其實係對應嗰個底嘅，呢度落咗地呢度咁樣試嗰個嘅針樽嘅。咁我哋試嗰邊嗰個機組啦，我哋睇呢邊啦。呢邊咧就有幾樣嘢要注意翻嘅，影唔影到啊？嗰個 mon 可能同學俾少少位置出嚟，起碼 show 到呢一個。係啦，唔該同學。影相多嗰啲同學可能。係啦，可以啊，榮哥。係啦，咁嗱，我起碼有隻 M 標嘅，呢隻 M 標咧，聽我講啦，係較 mini M 嘅 AC 嘅，因為我係箍住個 earthing 呢度，箍住個 earthing。咁呢個 earthing 咧就係睇個 spill current 嘅。咁我哋冇話咩特定一個標準，但係你見到佢可能係幾 M 啊咁樣咧，一定係有問題嘅啦。通常係 mini M 嘅，幾個 mini M 嚟嘅啫。呢度咧有幾個掣嘅，呢個係 main power 個掣，呢個咧就係 off 掣，呢個就係駐電掣，呢個就調嗰個嘅嗰個壓嘅掣嚟嘅，得唔得？咁睇嗰個 voltage 就睇邊一個咧？係睇呢一個上面嗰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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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講咗幾多次啊？上面3次，4次係咪？兩次啊，上面嗰個就3次啦，即係重唔重要啊？重要啦，係啦，唔好睇下邊嗰個，因為你上極都上唔到。上面嗰個就係 AC 嗰個嘅 KV 嚟嘅，得唔得？係啦，佢呢個0啦，5咧就唔係5屋喎，係5000咯喎，10咧唔係10屋喎，係10 K 咯喎，所以要小心啲啦。通常我哋咧教到一半度啦，上到5K 嘅話咧，一半度啦，望一望呢度有冇 flashover 嘅，得唔得？跟住再繼續上去㗎啦，維持1分鐘。收貨標準係咩咧？就如果佢冇 flashover、冇斬電、冇跳電嘅話咧，就收貨㗎啦，得唔得？因為唔知佢當中有冇擊穿到啊嘛，呢啲咁樣。如果擊穿到嘅話咧，做事後 mega 嘅話咧，佢就會非常低㗎啦，因為你擊穿咗佢啦，得唔得？想唔可以問？就問啦。好笑喎！如果隻手唔想掂到嗰個嘢，真係死得㗎喎。係啊，呢個冇問題啊。係啊，呢個係安全性嘅嘢嚟嘅，所以咧啱㗎。如果我一駐電嘅話咧，要離開呢度㗎啦。你唔好掂嗰啲嘢挨住啊、摸住啊咁樣啊，得唔得？因為呢嚿嘢咧真係俾到係足夠嗰個嘅 KV 出嚟嘅。得唔得啊？已經，所以而家我駐電啦，麻煩係離開啦，呢咁樣。因為呢個咧唔係一個嘅叫做係絕緣嘢嚟嘅，叫做係喂，我做緊嘢嘅咋，呢個得唔得？係啦，係 barrier 嚟嘅啫。嗱，我有一個嘅小提示俾你哋嘅，有陣時呢個嘅0位咧，佢係要歸到個0呢度咧，先能夠係叫做 on 嘅。咩意思咧？就我示範下俾你睇啦。我當而家咧，你係咪聽到？得一聲啊！聽唔聽到啊？依下。我有少少撞。OK，聽唔聽到啊？聽到。有個少單一聲，單一聲呢度咧，有陣時你以為呢度0咧，佢未單一聲咧，即係未0嘅，得唔得？嗱，我示範下啦。如果唔歸0，我係呢度咁樣嘅。我而家咧，我駐電啦。嗱，同學小心啦，呢咁樣啊，我駐電啦，我 open， 我 on， 我撳唔撳到個 on 啊？因為你呢度未 reset 佢，得唔得 ？OK， 所以我呢度咧要定翻0佢先。我先駐電啦。嗱，而家駐電啦，呢咁樣啊，我睇住呢度啊，我慢慢上，
1K、2K、4K、5K。嗱5K 嘅情況底下咧，嗰、個 spill current 咧就4.1個 milliamp。而家你望住咧就唔係望住呢部機有冇 flash over，係望住個掣有冇 flash over，得唔得？如果現實嘅話咧，有機會個距離越遠越好嘅，得唔得？因為唔好咁近啊呢啲。冇 flash over，唔好斬電，唔好剩啦。我而家真係有5K 落去啦，小心啊！呢啲，我就而家提升啦，提升到咧就係11K 啦，11K。嗰個 spill current 3.47 milliamp 呢個數字就係抄落去你管果嗰度㗎啦，得唔得？咁望下1分鐘有冇 flash over，冇 flash over，冇成，得唔得？我就唔會真係等1分鐘嘅，因為好傷掣嘅咁樣。冇嘅話咧，我就好快㗎啦，1分鐘而家啦，我就慢慢擰翻嚟佢。你見到嗰個 mini M 呢個 M 咧冇乜點喐㗎，所以係睇上面嗰個，上面嗰個唔得。你翻嚟，啪一聲 off 咗佢，得唔得 ？OK， 而家咧就呢個破壞性測試嚟嘅，其實而家咧谷緊佢咧，睇下佢頂唔頂得順，得唔得？如果真係預立嗰啲咧，就頂唔順嘅啦，激穿咗㗎啦。每一陣間你點知道咧？一就係有 flash over 啦，二就冇 flash over 嘅話，冇斬斷跳電嘅話咧，個 mega test 都過唔到㗎啦。OK， 係啦。Good 係啦，而家你掂嘢之前要點樣啊？係啦，係啦，唔該同學，係啦，放電呢個咁樣啊，呢個 L 幾啊？Good L 1 L 2 1 2 3 L 3 1 2 3，你 pay safe 你咪咁樣咯。其實呢個係有 earthing 嘅啦，已經係呢度打咗 earthing 嘅啦。OK， 咁就呢啲位嘅咩？乜嘢啊？調呢個霸位。嗱，個分係好啲啫。係啊，因為呢度咧係實在啲啊嘛，而呢個位置咧喐嘅。其實呢個點解會喐咧？你哋嗰陣時做嗰個嘅AIS 咧，你推個掣食入去嘅，佢一定會有虛位嘅。如果唔係對唔準嘅，係啊。而呢個虛位咧，其實呢度咧就有個虛位，你未必係做得好嘅，所以掂呢條巴就穩陣好多啦，得唔得？實在好多嘅呢條巴。咁而家要做啲乜嘢啊？用 mega test。嗱，逢親你用完嗰個工具嘅話咧，都要點做啊？自我測試，即係 self test 嘅。除非你係一直用嗰個嘅一直用嗰個嘅儀器嘅啫，得唔得 ？OK？ 係啦，因為有啲同學咧，我自己係啦，10K 嘅呢度 self test 得唔得？紅色字嚟嘅，紅色燈0 ohm 嘅得唔得？係0 ohm 嘅呢度。咁呢度咧成日都會唔記得咗㗎，我都係啦，off 咗先，係啦 off 咗先。嗱呢個咧，如果你話一度做 mega test 一度做 casual test 咧唔得嘅，做完一個先一個。我而家要咩咧？甩咗個頭去先，得唔得？係啦，打先執啦，執啦，係啦。咁而家咧你就可以咧做呢一個啦。我上全部都唔得咩？得嘅，我想係遠啲嘅啫，一樣嘅啫。因為我用嘢攬通晒佢啊嘛，我想你哋明顯啲，一陣間影相定咩咧 ，earthing 就去晒呢邊咯，呢邊就係正常正極咯，得唔得 ？OK， 咁我呢個嘅10K 呢度係啦，咁我去做啦呢啲。而家幾多歐啊？睇下邊定上邊啊？上邊都係上邊綠色燈就上邊嚟㗎，小心啊，唔好衝過嚟。係啦，大過400 G 9 ohm得唔得 ？OK， 大過400嘅，後邊得唔得？大過400嘅 ，OK 呢度咁樣。係啦 ，G ohm 嚟添。係啦，咁我擰翻嚟啦。呢度咧就要小心啦，所以你最好咧，你嗰個嘅放電板咧，即係更新或者側邊啦，呢個咁樣。呢個 L 幾啊？醒目啊 ！L 3 1 2 3 L 2 1 2 3 L 1 1 2 3放緊電啊，得唔得？咁放完電嘅話咧，呢個咁樣啦，我就個儀表點樣啊？唔知佢中間有冇損耗咗嘅喎？係啦，呢個咁樣，因為成日嗰啲嘅儀表都會有啲損耗㗎嘛，呢咁樣。OK， 0 ohm 紅色燈得唔得？0 ohm嚟嘅，紅色睇下邊。睇字咧就睇紅字嘅，所有嘢都得唔得？
，OK， 記完啦，off 咗佢。呢個咧就係、正正咧就係、會填晒你哋嗰個嘅個表格咧，就係、第一個就係400 G ohm 啦呢度，咁跟住頭先嗰個就係4點幾嗰個嘅 mini M 啦，中間啦，咁而係最尾個都係400 G ohm 啦，得唔得？後尾400 G 最尾嗰啲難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叫做係試。直情呢個唔係斷唔係呢兩唔係好耐啊，唔係斷呢個唔好意思講得好耐啊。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就係即係兩個都死。Wickham嘅個 test 係，佢個呢個有冇問題先？我要講多一個。